我同你一世有冇我見唔見到先？醫美70歲80歲救唔到噶啦。曾經揚言35歲要結婚嘅黃嘉爾 Jackson， 唔知呢個計劃進行成點呢？29到31，你冇可能已經好似後生嗰時乜嘢好玩啊嚟啊，即係唔係咁樣噶嘛？即係你會睇好多唔同因素。你會睇咩因素咧？你根本就冇同呢個人有一個，你會諗好多嘢。你會諗係咪呢一年咧，定係5年咧，定係10年咧？咁你明唔明啊？即係包括你嘅內心係咪真係我同你舒唔舒服啊？因為我成日諗而家諗嘅問題，你話35又好40又好，我想結婚嘅話，咁起碼我都要覺得我同你一世有冇我見唔見到先？咁你話我到咗60歲70歲，我哋咪又係咁樣？靚嘅都最尾就係變咁樣噶啦，你明唔明啊？即係醫美70歲80歲救唔到噶啦，係咩？所以好難講噶。咁咪所以就係即係我覺得比起呢啲一切咁，你咪真係我想揾一個係同我係過到開心嘅，係咯，係咯。